聽嘅喎，點樣啊？有件事想問下你意見啊。咩事啊？但係咧，我同我老公咧結咗婚8年啦，即係咧我哋期間有個女啊嘛。咁我老公咧，其實佢對我同我女都幾好噶，感情之間咧都好和睦，幾乎係冇嘈過交噶，因為我哋都係知識分子啊嘛。咁我又有單位，我老公又有單位，即係點講咧？而且啊，講真啊，佢對我媽咪真係特別特別好。多謝小河水。係對我媽咪真係好好，咁然後咧，每次我媽咪過嚟咧，前前後後啊，佢都會買餸煮飯，照顧好我媽咪，又主動俾錢俾我媽咪咁樣。有人問你係咪好高文化？咁最起咁人哋都講自己都係知識分子啊，咁應該都好高文化話講啊，不如即係咁樣嘅。咁平時好似啊，我同我老公啊，有時夫妻之間都會有嗌霎啊嘛，嗌霎兩句。咁我媽咧都會企喺，即係會企喺我老公嗰邊㗎。佢會講我唔識事啊，叫兩公婆咧好好相處咁樣。你而家講你老公之間嘅矛盾啊，定係講你同你媽咪之間嘅矛盾？我講就係講我同我老公之間，即係因為我發現咗我老公一啲秘密。咩秘密？即係咧，好震撼啊！即係我而家諗起我都有啲想作嘔。我唔知我老公嗰種係咩心態嚟㗎，即係你可唔可以幫我分析一下咁樣？你講。就係我喺佢電腦嗰度睇到佢影到我媽咪啲視頻同埋相片，係，而且仲偷偷喺客廳嗰度裝咗啲 cam， 好恐怖。加埋咧，佢又喺我媽個客房度又裝咗個 cam 攝像頭啊，偷睇我阿媽冇着衫、換衫，全部都係佢影㗎。仲有啊！我媽個房間咧，佢有間洗手間噶嘛，佢係洗手間嗰度，佢可以擺到啲公仔，公仔嗰度有攝像頭，係佢係唔知啊嘛。我開始我唔知噶，見到嗰度佢仲有我阿媽啲相片，即係喺廁所度踎到屙尿，攞紙巾擦到嗰部位嘅，佢放大嚟特寫啊，放大嚟特寫啊，小圓姐姐。當時我喺佢電腦度睇到，我成個人都喺度打晒冷震啊！我想作嘔啊！你知唔知嗰種感覺真係好令人作嘔，好反胃。我一問佢，你點解要咁樣做啊？佢講唔出咩原因啊！佢講唔出咩原因啊！佢一直喺度棘住個喉嚨，佢唔出聲啊！佢個老婆，你原諒我啊！我要同佢離婚啊！我要同佢離婚。佢跪低咁樣哀我，佢叫我原諒佢。佢個老婆，你原諒我，你叫我點原諒你啊？喂，嗰個係我媽嚟嘅喎，係咪先？我明白佢，唔係我明白你，唔係明白佢嚇。係啊，你知唔知我嗰種感覺就好似，喂，嗰個係我媽啊！你點可以做得出咁嘅事情啊？咁我又問你一個問題咧，你媽係唔知道呢件事嘅咩？唔知㗎，完全唔知㗎。咁我問佢係點解要咁做嗰陣時，點解有咁嘅心態？我係唔明白佢點解會有咁嘅心態。喂，我阿媽屙尿喎，你點睇得落㗎？係咪先？之後咧，佢講佢乜嘢都唔做，佢乜嘢都冇對過我媽做過，只不過係影到啲相放喺電腦嗰度，自己睇。之後咧，仲有好核突嘅事就係，你媽咪幾歲啊？我媽咪其實唔係好大㗎，先係50歲左右啫。係咩核突嘅事啊？你講下。佢之後咧，將我媽咪啲相片同埋佢啲個人相片 P 埋一齊攬住瞓，即係好似我媽咪咧，好似氹小朋友咁樣，個手啊，握住佢個頸啊、頭啊咁樣攬住瞓，好多張唔同類型嘅相片 P 到一齊。嗰時我真係唔知點算好。我睇到我老公，我覺得我老公好陌生啊，我心好亂啊。佢點解要咁樣做？但係咧，佢點解咁樣做？咁呢個直播間，你有冇啲親戚朋友咧試過咁樣嘅，或者你自己試過咁樣嘅，你都可以連上嚟分享下㗎。你繼續講。真係我第一次，我一問佢，我講，因為我老公嗰種人咧係擔屎唔偷食㗎嘛。佢嗰種一落班就返嚟屋企，佢會對我同我個仔都好好㗎。你有冇家婆㗎？我冇家婆㗎，家婆已經唔喺度㗎啦。好早唔喺度定係後尾唔喺度啊？後尾唔喺度，唔知係咪因為我家婆唔喺度。咁你有冇覺得咧？你家婆咧同佢之間咧相處得好唔好嘅？以前生嘅時候相處都幾好㗎。有冇啲轉正常變態嘅嘢啊？佢會幫佢媽洗咪底環。
佢講呢個係咁點解你佢媽當時發現唔到情況嘅咧？當時係咁樣嘅，佢幫佢媽洗底話，我就覺得呢個仔係好孝順噶嘛。點我覺得會咧，妹妹？你真係我話俾你知，你真係過得單純喎。如果咁樣嘅，咁我覺得，因為咧，我見過我身邊都有朋友阿媽癱咗啊，或者係阿媽唔方便啊。咁佢媽咪係咪癱咗？唔係跛支爛癱噶嘛？唔係係咪？當時唔係，即係咧佢個衫褲咧，佢洗嗰陣時咧，佢會幫佢媽咪一齊洗埋，咁佢媽咪覺得有冇問題啊？冇問題。佢媽咪都覺得冇問題，佢覺得呢個仔好孝順，係點會覺得冇問題呢？我問下直播間嘅人，嗱，你睇睇啊，妹妹，你睇下，你問下直播間嘅人嚇，未點讚嘅、未關注嘅，幫阿小圓姐姐關注下。小圓姐姐嘅嗰個直播間咧有問題嚇，幾日咧都冇破過得新突破啦嚇，快啲連上嚟，快啲未關注嘅關注下我，上個福袋，上個福袋嚇，等下搶福袋嚇。阿梁仔有冇福袋嘅？幫我上個福袋。係我見到係雙重性格，我當時冇諗到，因為咧我對愛情呢啲嘢真係有啲點講咧，有啲可以講係白痴嘅。係因為我拍拖到而家到目前為止都係得我老公一個人，所以咧嗰陣時咧我會見到我老公係比較孝順啊，因為咧佢得一個阿媽，佢照顧佢阿媽，我係覺得好正常㗎。嗱，妹妹，我咁樣啦，嗱，我又唔講咁多乜嘢啊，我想問下咧，有冇50歲嗰啲夫乸，有啲老夫乸嘅，可唔可以連上嚟啊？蟲蟲飛，你喺唔喺度？你有冇50歲啊？蟲蟲飛，有冇啲50歲嘅嗰啲家公家婆嘅，可唔可以覆我？嗱，等下咧要注意啲啊，因為佢 cut 咗佢話我啲乜嘢姓某行某為啊，啲咩官啊？哦，好，冇問題。喂，你好啊！我打死你啦！話我有50歲。哦，唔好意思，蟲蟲飛你幾歲啊？蟲蟲，我就嚟未到。嗱，咁你覺得啦？嗱，你自己都有仔嘅，你覺得你咁樣嘅正唔正常啊？嗯，你係如果全部等我洗機，我就覺得冇問題。但係你話手洗，我就覺得好大問題。嗱，你聽唔聽到嗱？咁啊，蟲蟲咧，佢都幾廿歲噶啦。嗱，咁佢自己咧就覺得，蟲蟲都覺得有問題，係咪？肯定有問題啦。係你太單純啦，你明唔明唔係啊？你話你未結婚之前咧，我覺得都可以接受。但係你結婚之後，我就接受唔到噶啦。因為咧咩唔係啊？係未結婚我都唔可以接受啊！點講咧？因為男女有別嘅啦嘛。小朋友7、8歲咧，我哋要分房瞓嘅啦嘛。驚住乜嘢啊？有啲諗法嘅咯喎！啲細佬哥啊，你睇下啲狗公仔。即係話，如果未結婚嘅話，阿媽幫個仔洗埋啲底都冇問題。好多但係好多阿仔幫阿媽咧，唔正常。唔正常。只有係男大忌，冇話係女大忌個仔嘅，即係對於呢啲洗呢啲嘢嚇，我唔係講嗰種親密行為。係冇錯冇錯，咁我都認同嘅。但係如果個仔嘅話有幾何啊？係啊，嗱呢個朋友仔嗱呢個我50幾歲都從來冇幫我洗浴衣的呢個佢話彩嘅，嗯，所以佢一開始咧應該就有問題㗎啦。我同你講。評論段啊，評論區啲人話幾廿歲正常咩？無三不成幾，上咗30歲都嗌幾廿歲㗎啦。係啊，真係㗎，真係我都幾廿歲嘅，你睇下我肥到幾犀利。你聽唔聽到啊？阿妹妹，咁你老公心理有問題嘅，咁你認為點樣啊？佢咁樣嘅行為，你老公就真係好有問題啊！姐姐，你諗啊，我聽你哋依家點樣行落去啦？係啊，我小圓姐姐同阿蟲蟲飛姐姐啊，即係咁樣嘅。其實咧，你哋講佢有問題咧，我係後嚟我先知道，因為我睇到佢電腦，我先知道佢有啲咁嘅情況。咁後嚟咧，因為有一段時間啊，我媽經常啲底衫褲啊，佢會係抵得啦，唔好講咁誇張，因為佢彈咗槍啊。係咁平時啊，會晾喺外面噶嘛，晾喺外面。咁屋企又養個狗啊嘛，以為係個狗擔到去玩嘅，實質上唔係㗎，因為我喺電腦度見到佢影到啲底放喺個電腦嗰度，全部都係圖片嚟嘅。佢攞嚟係欣賞㗎，全部都係我媽嗰啲㗎。你老公呢啲咧，唔嗌做戀母情結，係變咩態啦？已經係。所以我而家其實講真啊，我而家我真係其實我又好難受，我自己又唔知應該去點樣選擇。因為咧，我建議你就係睇下心理醫生。我建議就係你帶你先生一齊去見心咩理醫生。咁佢係
肯唔肯去又一回事喎。我應該點樣同佢講咧？因為如果係咁樣嘅話，你開心幾成同我講，因為呢件事你已經係養晒出嚟，即係你兩個已經係明擺住係知道咗㗎啦。係你同佢坐低傾，你嗌佢一齊去，你同佢一齊去睇見心理醫生。咁啊，蟲蟲姐姐啊，我想問翻你啦，即係咁樣㗎。佢去揾我阿媽嗰啲，佢又唔揾我嗰啲，我點解會咁嘅？即係我因為你嗰啲你日日可以隨手俾佢得到嘅嘢，咁你阿媽嗰啲係唔會俾佢得到㗎嘛。日男人係種幻想嘅空間喺度啊，明唔明啊？唉，但係唔係雙性人啊，雙性人係雙性人係又中意男又中意女先係雙性人啊。所以你先生呢啲嗌做係變咩態嘅？心理上面有好大問題。唉，所以我而家我就即係我又想離婚啊！我真係好想離婚，但係我阿媽鬧我啊，因為我阿媽係唔知情噶嘛，係咪先？哦，因為佢對你媽好係咪？個男仔對你阿媽好好，係好，所以你媽一直覺得你無理取鬧。係佢講我唔識事，佢講咁好一個老公，點解你要離？因為我同我媽講我要同佢分開，我媽係唔知呢件事嘅，我媽更加唔知道電腦入邊有佢啲咁嘅相片，所有嘅嘢唔知㗎，語言識別唔到係咪？